今次嘅打拆睇樓團帶大家嚟到灣仔中半山嘅竹林苑，呢度附近係冇公共交通工具㗎，梗係啦，中半山豪宅區冇車你就唔好住呢度啦。又或者你唔介意日日行呢條長樓梯，當係做運動都係唔錯嘅選擇嚟。睇睇今次嘅平面圖，3房1套，實用面積2084平方尺。嚟到門口見到我哋嘅打拆師傅一早已經做好晒保護啦。大廳嘅落地大玻璃窗向東南，晨咁早就有陽光照住你成間屋，朝朝起身做咩都咁醒神啦。成個大廳都已經拆得9、9、10，跟住睇下2個睡房，擺2張雙人床、書台同衣櫃都仲係大把位剩。另一間睡房就稍為細少少，不過都絕對足夠你喺地下碌嚟碌去。翻嚟就睇下主人房啦，同樣都係落地玻璃窗，同樣都係向東南邊，都係一樣啦。朝朝起身做咩都咁醒神啦。呢度原本一個儲物室同更衣室，而家就拆咗佢，主人房就更加闊落啦。主人房嘅浴室就稍微有啲細，不過都大過90%香港人嘅房噶啦。我哋睇埋另一個浴室，將2個浴室打通佢，主人房嘅浴室即刻大翻晒。跟住睇下個廚房啦，空間絕對夠你2、3個人一齊下廚，包保唔會左手左腳。連接住嘅就係工人嘅工作間、冷氣機房、工人房同埋工人浴室。由於工人房唔需要拆，所以我哋嘅師傅早已經做好晒保護。今次睇住咁多先，即刻 follow 我哋，下次再同大家打拆睇樓團。